我哋店好蛋全部都係熟嘅，得呢個芥末八爪魚係生㗎嚇。咁佢哋呢邊啲熟嘅壽司咧係好值得一試嘅，主打係呢個，咁當然都有生啦。好香啊 ！OK， 頂呢個咧英國進口嘅，估唔到嘅。係啊，唔會喺內地設廠嘅。週末，然之後依家咧就嚟千燈湖啊，係咪好似一個好新嘅城市咁咧？係啊，冇錯，呢度好新嘅城市。嗱，識玩咧就應該咁玩，澳車北上呢個澳門嘅我認得啦。澳門開到嚟呢度，開到嚟呢度幾好啊！今日天氣非常之好，一唔落雨咧就出行太陽，一出太陽咧就熱㗎啦，非常之熱外邊。多新樓喎。係啊，呢度梗係多新樓啦。前邊有地鐵站㗎，淚江。千燈湖。千燈湖，哦，我係千燈湖站。就係叫千燈湖。你每日去天河。係啊，其實係佛山啊。好多廣州人都好置業㗎，梗係啦，有地鐵啊嘛。嗱，右邊係地鐵站，千燈湖站，可以係咪可以去得到？呢條唔係廣佛線咯。廣佛線啊係嘛？係啊。好似係。廣州運營啊。哦，廣佛線綠色嘅。同埋好多電動車。就係好傑。富力。富力啊！去，黑人呢富。富力啊！只有電雞一係車。電雞一少啊！電雞都少啊，因為太曬，因為呢度新區啊，所以樹木唔多啊，所以啊路上行人特別少㗎。終於遊完車河啦，前邊咧就係吉之島，我哋嘅吉之島。呢邊有好多間吉之島。係，唔係仲有呢邊咧？唔揸車咧都幾痛苦嘅。坐地鐵咯。坐地鐵啦，係啊，靠對腳行咧不切實際。同天河一樣咯，係啦，三跑死。係啦。仲誇張過天河珠江新城，因為珠江新城下邊中軸就係一個地鐵㗎啦，你只要一落地下商場 ，OK 得㗎啦。呢度開車好啲。呢度開車好啲。百咩堂啊，美食天地嗰啲咪得咯，係嘛？全部都係保利。係啊。佛山邊電雞唔算多。係。真係。佛山管電雞係管得非常之好。係睇個揸車，根本上就係。非常之好。你記唔記得？記得，出之前。唔係，終於嚟到呢度叫保利水城啊嚇，咁咧就係喺千燈湖，佛山千燈湖最大嘅一個商場嚟嘅。咁啊呢度會有永旺吉之島啊，今日咧嘅影片就主要集中喺呢度嚟拍攝嘅。而家咧係未食午飯嘅。又或者講今朝好早食咗，咁啊而家3點幾，揾個下午茶飲下先啦。下邊仲點解寫咁多泰文嘅？實有嘢食㗎。有摩打食堂咩？係喎，你想唔想食先？上4樓睇下先啦。係啊，或者茶餐廳嘅日式料理咯，成日上去睇下先啊。或者茶餐廳有啲都幾好嘅，同埋咧，我總會覺得㗎南海啊、番禺啊、順德、佛山呢邊啲茶餐廳咧，其實係會好過廣州。廣州好多都係連鎖式㗎。唔同。喺南海、佛山、番禺、順德咧，有好多唔係連鎖式嘅，佢係會有自己嘅一啲特別啲嘅食物㗎。上邊仲有啲咩？小火鍋啊，茶壺小火鍋。哎呀，有煲仔飯喎，都好喎。燃點現煲非預製喎，4樓。我睇嚟佢哋啲餐廳全部都集中喺4樓啊。上4樓咧，不如仲有潮汕菜啦、牛雜牛腩煲啦，有米師傅好啊。今日咧就帶大家行過順德嗰啲商場，不過當時咧係一個工作日嚟啊，冇乜人啊。咁但係咧諗唔到千燈湖呢度都唔算好喎。不過咧就有個原因嘅，因為呢度咧實在太大啦。先頭我哋一路上過嚟咧都好多車，一入到下邊嘅停車場，因為下邊嘅停車場實在太大啦，
所以都唔會話揾唔到車位啊各種。呢、個就係先頭我哋睇見嗰個火鍋，呢、個未必食啊吧？佢應該係嗰種回轉式㗎喎，我估唔多餐廳啊。食唔食九毛九啊？有9毛9又得。呢度啊，陝西小食食餃子呢、個。呢個係醬牛肉蕎麥涼麵，睇上去好似好健康咁喎。太易啦，又或者摩打食堂啊，我哋咧老婆咧應該會喺摩打食堂同煲仔飯2選1啦。呢度仲有打機添喎，呢度仲有個烤肉萬榴蓮，任點任食不限量喎。隔離就有米師傅，係日式料理嚟嘅。即摩打食堂係咩咧？佢係嗰種一碗大碗飯嗰種啊。咁啊，琴日冇拍攝啊，落大雨，我經過黃沙，哇幾鬼多人排隊啊！而家就呢度梗係冇乜人排隊啦。嗱，呢個最出名嘅嗰個和牛，或者係鰻魚飯咯。我哋好少食呢啲嘢。我亦之前成日食嘅。之前成日食嘅咩？中華廣場。中華廣場哦，我仲喺中華廣場翻工嗰陣，係。最早嘅時。咁啊，呢個叫摩打食堂，就係食日式料理嘅。咁啊，後生嘅嘢食啦。先頭個侍應姐姐咧，哇講嗰啲普通話，我聽咗幾耐，要諗我先諗到佢講咩，好快啊講得。咁都 OK 正宗啊，樣嘢都齊㗎。呢個係豉油啦，呢個係芥辣啦，呢個係七味粉應該係。咁啊，嗰啲牙籤啊、手套啊，乜都齊啦。咁仲有濕紙巾啦，然之後呢個咧，大家可能估唔到係咩？呢個手機支架嚟嘅，哇！紙巾啊，不在話下啦。啊，呢個係點餐嘅。呢個點餐咧？係咪點餐啊？唔知啊。點餐定嗰個係攞嚟氹細路嘅係嘛？哦，嗰個唔係，嗰個數碼點餐，數碼點餐。首先咧，呢個係好多人會食㗎。呢個雪花。火牛佢唔叫和牛啊，佢就係一片咁樣喺度咧，跟住燒完咧就捲起身嘅。咁仲有牛肋條啦，呢啲都係熟食啊。烤明太子咧，我以前就食啦。走地炸雞都有喎，同埋嗱肥牛壽司啊，咁啊仲有壽司拼盤。咁我諗老婆應該會想揀呢個嘅，呢個係鰻魚飯，仲有沙律。咁啊，佢呢度唔係以平價著稱嘅，係一啲比較新派嘅日式料理嚟嘅。玉子燒呢啲係前菜嚟嘅，蘋果汁係咪好有趣咧？同埋壽司拼盤，呢個係藍鰭金槍魚嚟嘅，69.9蚊，同埋熟壽司拼盤，都唔係全熟嘅一個係刺身。同埋佢哋咧主打係食咩咧？係一種食熟嘅壽司，係佢哋招牌㗎，好有趣啊！呢個好啊，我覺得呢個加咗購物車先。4個係幾錢啊？4個69，我以為4個係平嘅添。咁啊唔好，佢哋以前好平嘅喎，而家貴咗咁多啦。鰻魚小卷、火焰虎蝦。手握壽司好多呢啲咧嚟到你面前燒嘅壽司啊，各種嘅。咁我覺得呢個應該可以，會唔會點一個咧？加冇甜口。同埋仲有壽喜鍋啦，咁佢係黑牛鮮辣壽喜鍋。湯啦，又或者係撈三文魚咧，沙律甜品咧，好多都有。咁然之後，佢哋有銀行嘅優惠嘅，最高減88蚊咯。餐前小食就係咁咯，有毛豆啦，同埋有嗰個海草嘅，係呢個餐前小食係無限量供應嘅，要揾到一個 iPad 點餐。佢有2款啊。呢個睇得清晰好多。要個咩飯啊？鰻魚飯。仲有9.9蚊壽司。呢個就貴嘅，哇！呢個勁啊！三文魚
魚壽司啊！哇！我哋店好蛋全部都係熟嘅，得呢個芥末八爪魚係生㗎嚇。咁佢哋呢啲熟嘅壽司咧係好值得一試嘅。主打係呢咁當然都有生啦，做得日式料理點會冇生咧？佢哋好多咧都係自燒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擺到咁樣燒到全部我脆卜卜咁嘅，好有可能嚟到你面前燒，係咪咁咧？就唔知啦，我太耐冇嚟食過啦。唔同晒嘅，唔同晒嘅啦。真係唔同。係。我覺得佢好似升級咗。升級咗，以前好平嘅。係啊。以前我最記得阿姑姐姑丈話：阿輝佢嗰個摩打好抵食啊！嗰個飯係任食㗎，係咁加咁加都咁咯嚇。咁啊確實嘅，而家外邊咧，就算係嗰個雪條啊，即係啲甜品啊，小朋友都係可以攞，就係中意呢啲餐廳好悠閒咁坐住喺度。嗱，跟住咧近期有一個新嘅舉措，新嘅車出嚟啦，就係呢個。我諗大家都有睇新聞㗎啦，小米呢個讀預測。應該係咁讀嘅，咁個冇錯啦。一經發售，超勁，好多人訂。但係問題咧就係最快都要28個星期先交到貨，有啲咧長到50幾個星期先交到貨，真係耐啊嚇！咩啊？我哋嘅第一個壽司就到咗啦，阿哥哥咧就準備攞緊啲器具過嚟準備燒咯。咁呢兩個係平價嘅壽司嚟嘅嚇，9蚊9一粒。呢個係帶子嚟嘅，呢個好似係定唔知係定咩貝類咁嘅嗰粒嘢咯，就燒咗佢，喺度噴火槍咁燒。跟住呢個咧就係我好中意，而家好少壽司店會有做嘅三文魚皮。三文魚皮一定要熟咗先食得㗎嚇，因為人會中毒嘅。咁啊呢個咧就係熟咗嘅。嗰個八爪魚係生，全部都係熟嘅。好少好似我哋咁樣專門食素。講翻呢部車。小米咧，除咗呢個車發佈會咧，仲出咗個眼鏡，嗰個眼鏡反而啊好多人仲會留意到係平啊，易買啊嘛。至於呢個咧就難啲啦，實車咧好多嗰啲人都已經見到啦，好似法拉利嗰部唔識讀啊，意大利文仲未學識嗰部綠色嗰部車咧，好多人都係一樣。不過咁喎，嗰部係幾百萬，呢部咧就講緊賣緊20幾萬嘅啫。哦。好香喎 ，OK。後嚟咧就係全場唯一嘅生嘅頭盤，呢個平啦，呢個其實我好中意食呢個，5蚊咁大把。呢個燒過之後啊，特別好味，食下個頭盤先啦。你食邊嚿啊？我食三文魚皮呢個。你食個魚皮啊？你食呢邊啊？燒熟啲先。呢嚿帶子嚟嘅。帶子。洗完唔好點咁多喎。咁似我喺嗰日買嗰啲嘅。知唔知啊？因為我喺市場買嗰啲10蚊有6隻，仲要係大嘅。佢而家切成細隻嘅。你好，大仔。切腳蓋飯，咩需要燒？另外一個飯又嚟咗，咁樣老婆堅持咧就話想試下呢個飯。又係燒嘅。好香。哇！燒咗嗰啲芝士啊，嗰啲佢啊。嗰啲芝士啊。好唔好食啊？你嗰個？好食。好食啊！呢啲3D嘅話，你同樣要燒至於到。哦，好，謝謝。有咩唔同啊？我點？40幾啊？我試下呢個。哇！呢嚿算靚啊！平時嗰啲平價嗰啲冇咁好喎，幾多油脂。三文魚啲油脂就唔怕嘅。查一下啊。我喺度講緊話好似嘅，因為佢都係用呢啲蟹腳啊，呢啲嚟做一個底嘅。嗱，佢係咁樣鋪住啲飯，啱。你應該係要攞個羹嘅。撈啊佢。使唔使俾啲豉油啊？你喜歡咧，自己中意點食就點食㗎啦。飯隔離仲有嗰啲薑啊，嗰啲咪擠落去咯，嗰啲豉油係啊。你中意點樣食就點樣食㗎。我中意咁食嘅。哇！流晒眼淚水。
啱先食咗嚿芥辣，好大嚿，好勁嘅嗰啲芥，試下呢個，太感動。佢嗰啲因為佢咁樣燒過咧，其實有一段時間咧，廣州人後生嗰啲都好中意食日式料理，但係怕佢唔熟。咁啊嚟呢度，我覺得反而水準都保持到嘅。以前就梗係平啦。試過有一次，以前喺中華廣場嗰陣，同啲同事去眯埋眼點嚇，即係唔好特登揀最貴嗰啲啊，梗係叫完一輪，叫咗3、4輪，都係400零蚊6樓。不過咧就有2個係女仔嚟嘅，當時係2個同事4個人咁樣落去咯。係啊，2個女同事，2個男同事，食完都飽係嘛？會飽啊！就係想咁啫嘛。呢個黃色嘅酸辣但係咧呢個芥辣一定要小心。佢呢個蟹柳咧，佢唔係以前我哋見到嗰啲街邊嗰啲平價嗰啲，佢係呢一種嚟嘅，呢一種嚟嘅。佢係寫皇帝蟹柳、皇帝蟹腳柳，係咪我就唔知啦。但係咧食起身都冇話嗰啲化學味啦。有呢個喎，黑味粉係人哋話係咁樣食，係咪咁？我第一次試。阿侍應姐姐咧，先頭過嚟同我哋玩小遊戲，咁樣就玩包剪揼，我哋2個都輸晒。好差。但係如果贏咗咧，就有小禮物，唔知小禮物係咩，唔重要啦。好似係甜品係嘛？唔緊要，份量好大。呢度仲有啲三文魚，同埋有啲呢個應該係呢個唔算生係嘛？生你唔好食俾我食，我好中意食嗰嚿。咁你食？老婆喺度話緊，佢哋呢個份量好大。又要加呢啲咁。下邊好似仲有個八爪魚㗎係嘛？呢個有冇？呢個冇。嗱，即係輸贏，只不過個幌子嚟嘅，其實都係有甜品送嘅，係好開心嘅喺度嚟呢度食嘢。呢個有個咩啊？呢個有個三文魚裏邊啊。呢個俾你。呢個係半生熟啦，表皮有少少炙燒過嗰種感覺咯。咁其實咧即係同香港比，梗係唔會有咁比嘅。但係如果講到話廣州嘅日式料理店咧，其實喺內地係做得幾好嘅。咁唔係啦，你如果去過外省，你就知道其實北京係冇啦，唔使諗。上海會好啲，但係都係貴嘅。但係廣州唔同啦，個價位都有嘅。同埋有鋪頭專門就係食1-2種嘢嘅，有啲可能淨係omakase啦，有啲可能淨係食拉麵啦咁樣。咁呢啲咧去翻天河就會多啲。呢個咧應該係比目魚嗰個裙邊嚟嘅呢個。咁啊先頭我食咗嗰個咧係三文魚我好中意食呢個，不過生會好啲。佢咧就係唔係全熟嘅，未必食得晒，睇情況。因為你幾乎冇食過啊。哇！咁樣滗起佢啲飯哎呦！原來呢度下邊收埋一個八爪魚嘅，就係咁啦。咁仲有嗰啲薑啊，嗰啲咁樣。唔中意食生嘅，但係又唔知點解喜歡食日式料理咧？呢度就幾好嘅，係。講翻先頭個話題，呢架車咧要排隊排1年，咁誇張。你買貴嘅就唔使排咁耐，我估嘅。不過我都唔會諗住買。飢餓營銷啊！係啊。鎖單24萬台，但係有個問題咧係，因為佢哋咧呢個車廠嗰啲生產力不是太強嘅，咁所以咧好多人落咗訂單啊，即係都好耐提唔到貨。之前咧
嗰部蘇七咧，都係有好多人落唔到單，然之後就可以交咗訂金就轉過嚟呢度咯。最後就呢個結束。老婆試過，佢話有啲椰汁味，應該我估個椰汁布甸，上邊有啲呢啲糖啊。哦，上邊嗰啲咧係椰子糖嚟嘅。跟住中間呢啲咧就椰子布甸，咁成個咧就椰子風味啊！夏天呢個就係佢哋夏天嘅美食啦。嗱，就到呢個佢話開嚟睇下有冇中大獎，幸運祝你今日越食越開心。點樣搣開嘅？唔知喎。你想做的事情，都成功。哦，好啊，幾好啊嗱！幾好啊！其實就係氹下你高興，氹下你高興，情緒價值，情緒價值啊！呢啲真係情緒價值。咁啊係啊，廣州餐廳咧其實競爭係好大嘅。情緒價值係會諗到好多花樣出嚟咧，呢度突圍而出。咁但係呢個餐廳係嚟自廣州啊嘛。同埋呢個茶好有趣，叫做咩話？哈密瓜烏龍。佢係呢種代泡茶嚟嘅。埋單係152蚊，平咗幾蚊，即係信用卡優惠嘅，咁啊 random 嘅，都平咗幾蚊嘅喎，佢淨係平3毫子嗰啲咁嘅，咁肉酸又唔會。招商銀行係幾好，幾大方。食仙樓嗰個開心過食呢個，呢個都唔好以為平啊！呢啲你又叫碗麵咁樣，叫個餃子都唔平嘅。商場啲嘢係咁嘅，寧願食翻日式料理。至於煲仔飯，先頭冇揀咧，我哋又唔知佢係咪真係明火。如果佢係明火咁，梗係好。係嗰個係幾好嘅，但係商場係咪明火真係唔知。仲有呢個泰國菜，呢個有趣啊嚇！大家可能未食過啊，又我都未食過嘅，不過睇人哋食過嘅啫。食嗰啲白切雞壽司啊，嗰啲咁樣咯。係啊，中華創意壽司冇錯啦。咁啊，都係喺呢一層嘅。有機會大家翻嚟試下菜，係喎138，差唔多咯，同我哋仙樓嗰度。咖喱雞豬頸肉，多咗兩杯飲嘅嘢咯。多咗兩杯飲嘅嘢咯。148，咪一樣同仙樓嗰個。因為啲醫好貴過啦。係嘛？係啊，其實日本啲嘢都好貴。我原先諗住喺吉之島食9毛9啊，仙樓都有諗過。如果係生日嘅話，就9毛9咯。香港觀眾可能唔知啊，我唔知香港觀眾得唔得啊？呢個咪就係煲仔飯嗰個。唔係9毛9啊嘛，生日9毛9嘛。生日嘅話咧就9蚊就可以食到呢一兜咁大嘅麵，係成兜都唔係咧，有3隻蝦，有2嚿骨咯。呢啲食咩？食西北菜啊！咁啊我推薦啲咩啊？呢個啦，肉夾饃啦，同埋仲有醬大骨咯。醬大骨係醬大骨啦，呢個點冇乜客人係正常啊！仲有石燒牛排啊！對面仲有順德嘢啊！馮德記係食甜品㗎嘛？哦，排骨飯喎！唉，酒保酒保都唔係，先頭嗰間都可以。嗰間燒嗰間啊？嗰間係喺廣州，我為數不多好喜歡去食，因為佢係有熟食㗎。係啊，即係熟食居多，唔係淨係得嗰啲好簡單嘅熟食。我唔係好敢生嘅喺廣州。幾錢？168，有咁多嘢烤，都抵喎。韓式花牛家首爾烤肉，呢個咧就係千燈湖。如果你翻到嚟要找尋美食咧，就係呢幾間啦。嗰度仲有沙茶麵添。咁呢度平好多，排骨飯喎10蚊喎，10蚊喎。手工點心喎。成日都。哎呀，排骨飯喎。我哋原先就係想食呢啲。哎呀。係都走咗去食壽司，食嗰啲咁嘅日式料理。哎呀。貴到嘔血仲要。哎呀。不過就係食咗2兜飯。實
雲吞麵啊，16蚊啫喎。都係啊，仲有魚皮果嘅，好耐未食過，22蚊咯。唔係啊，喺4樓啊，但係行咗一圈都唔見嘅，唔知喺邊啊，或者揾唔到啊，或者佢呢度太大，喺嗰邊啦嚇。我原先揾嗰個煲仔飯啊。啊，而家仲有老細賣呢啲，實力夠啊！一層係賣嗰啲家庭用品喎，對面係有按摩椅啦，跟住呢邊係打機嘅，嗰啲小朋友最開心喺呢度玩咁啊，阿爸喺門口睇手機咯。呢個係玩完嘅有積分換嘅，就係按摩椅咯。亞洲領先，呢個牌子好出名嘅喎。哇，萬幾銀一個爐啊喂！真有錢啊，萬幾銀一個爐。哦，德國嘅，咁啊要。香港商場好識佈局。係啊，都唔好講話喺香港啊，就算咧喺廣州嗰啲都好識㗎，嗰幾間。呢邊啲商場咧就其實都極勁嘅，不過實在太大。係啊，呢個係保利嘅。保利嘅。本嚟要佈局嘅。係。領展好似永遠都行唔出去咁樣嚇。頻頻都有食嘅。係。同埋招商嗰啲店咧都 OK 嘅。咩都有。呢邊已經係一個比較好嘅商場做得。都係而家賣嘅都係差唔多嘢。賣嘅大同小異。如果你一定要有食有超市。同埋食嗰邊仲係未係好旺啊！未好旺，起碼咁我同其他嗰啲商場一樣啊，梗係會好多賣車嘅，同埋咧實在夠大嘅啲小朋友可以喺度跑嚟跑去咯。咁啊，至於千燈湖咧，其實喺呢度外邊一路行出去咧就係千燈湖嚟嘅啦。咁啊，再夜少少啊，夜少少咧嗰度就有夜市，咁喺度 BBQ 啊、聽音樂啊、飲咖啡嗰啲咯。咁啊，如果你覺得啊玩得熱嗰頭咧，又翻嚟商場呢度。再行過2輪，又再出去食過。呢啲咧就係南海人啊嗰啲優越嘅生活，佢哋揸架車周圍去，咁啊吃喝玩樂咁咯嚇。佢哋咧同我哋早幾日去到順德啊，又或者之前去到東莞一樣，都係要有車，同埋咧幾個大城市啊，佛山咧係會比較舊嘅，即係佛山呢個城市啊，佛山係會舊啲。佛山對比呢兩個咪舊咯。咁但係咧，嗰個叫禪城係啊。咁然之後咧，南海呢度咧，佢啲公共交通工具已經算發達嘅啦。順德咧就好彩有地鐵，如果唔係就唔揸車唔得嘅。啲車咪好賣咯。係啊 ，P7 加。廣州又開2條地鐵，聽日啦，聽日就會開業嘅啦。又開2條。我哋去永和。咁啊嗱，畢竟都未係即係級別比低廣州啲，但係都一樣有地鐵。係嗱，先頭咧老婆講啊嚇，一定係要有啲超市咁先旺嘅，係咪？一嚟到呢一格開始啦，咁我哋咧就會見到開始有人流多啲啦。又賣下手機咁啊，呢個牌子好旺啊，又賣車，又賣手機，又賣3D 眼鏡，有英歌舞嗰啲師傅喺度。係啊，喺度休息中咯，又係英歌舞。汕頭市潮陽區非物質文化遺產喎。啲師傅仔喺度影相，係會諗好多辦法搞旺個商場嘅，都好嘅，都好嘅。呢度冇以前咁旺啊。係。諗到。後生係中意玩呢啲嘅，呢個牌子好勁啊 ，Hotmart 啊。點解佢可以炒到咁貴？係咯，仲唔係辣布布啊？連我哋啲觀眾都識講辣布布啦。你諗下，其實我哋啲觀眾年齡層係比較大嘅。我覺得做呢啲嘢，你應該要問下芳村茶葉市場嗰啲老細。係啊，經營之道。係啊，有過之而令無不及啊！佢哋。係啊，茶葉都仲可以飲啊嚇，呢啲情緒價值咯。炒茶葉啦，炒蒜頭啦，乜鬼都。啲自動售賣機係冇辣布布㗎。之前話好似喺外省試過喺啲機度報，跟住咧一擺上去就
即刻賣晒嘅俾人意。思啊？你割韭菜啊？嗯，你買樓咧就割嗰啲起碼有都有少少咩嘢嗰啲啊？跟住茶葉就老啲，呢啲後生你好難割佢韭菜啊！係只有靠呢啲啦。就係靠呢啲咯。冇錯。會連結婚都唔結啦。行啊嚇，一路行一路睇一路講。豬油嚟到超市，唔買一入到嚟已經吸引咗啦，10蚊均一啊！唔買啦，走啦。我係好想買嗰啲水杯啦，好多水杯，好多。幾日咧，我哋去到新開嗰間永旺啊，都係摸門釘。咁咧，今次嚟呢度咧就一定唔會摸門釘嘅，因為呢個唔係新開嘅。買咗卷餅嘅，呢個咧英國進口嘅，估唔到嘅。係啊，唔會喺內地設廠嘅，因為佢翻到嚟先重新包裝嘅。以前我成日買嚟食嘅，不過而家貴啊，16蚊幾咁大卷。啲奶好健康嘅，今日買啲嘢，全部都係咩？係喎，上次喺山姆都未飲晒嗰啲加頓雪芳蛋糕，呢樣事係鹹嗰隻係咩？呢隻軟熟嘅都得，呢個啦。嗰隻就早餐食咯。早餐食咯，係啊，5蚊9要。咁啊，產地係東莞，啲已經係特價啦，1蚊8啫，攞2嚿嘅，個女中意食嘅。佢又唔整係要買嘅。係啊，其實個女識整呢啲嘢，你知唔知啊？不過咧1蚊8都係買好過整嘅，唔同嘅，整好啲。我哋今日有開車咧，其實有啲平價嗰啲咩菠蘿啤啊，咁我哋其實係會買啲翻去，都可以。唔似話平時咁樣行過中華廣場啊嗰啲咁，梗係唔買啦。仲有牛奶，永旺專供邊度出㗎？睇唔到邊度出嘅。柳士蘭佢呢條寫又有飯添喎，嗰條呢條咁似鮮牛，我哋食嗰個11蚊9，買啲翻去咧。抵食喎，10零蚊啊！呢個靚啊，不過鮮牛食得係好飽喎已經。11蚊9個手撕豉油雞，或者成份白切雞都有添。大糖燒鵝豉油雞15蚊嘅，應該係去嗰度食嗰個順德嘅排骨飯，然之後過嚟呢度買壽司嘅，嗬，俾嗰度引入去添。要一樣樣試下啦，都係吉之島抵食啊！好多三文魚啊，好吸引啊！鰻魚啊，佢啊，鮮牛冇食到鰻魚，抵啊大佬！係買下鰻魚而家抵啲，係30蚊咯，有5條。而咧好似啲特價嘢唔係好多，以前好墟冚嘅喎。喂，大佬今日星期6嚟嘅喎嚇。嗱，你話1至5我理解，星期6嚟嘅。而家咧就揀緊俾個女啦，咧中意飲嗰啲嘅，應該係要買支俾佢。有糖水，有魚腥草，綠豆沙，6蚊9嘅。仲有馬卡龍，19蚊9，一啖咁嘅啫喎，有6粒。唯一就係一啲我哋已經冇買好耐腸仔，有時候咧如果真係要買就山姆咯，不過都買少咗好多好多。以前成日會買嘅，有冇咩啱買咧？嚇？牛腸夾麵包啊你？唔使，我寧願知係雞蛋好過啦。哦，賣意粉，邊度有意粉賣？呢一行就全部都係即食麵，主要係螺絲粉嗱，呢啲拉麵啊咁嘅，後邊係螺絲粉。意麵咧應該係喺呢度嘅，就車仔麵、鮮意麵都有喎。壽桃出咗好多，10蚊9毫，佢係一包嘅啫，唔知俾佢揾到啦，7蚊9。好，睇下啲日期，呢個係邊度生產嘅？意大利啊，東風中路，嗰個係代理公司嘅，唔知邊度生產。土耳其啊，土耳其，安卡拉，好食啊隻。有呢個，呢個係其實我好中意食呢個嘅，因為老婆唔中意食。呢個係
嗰個冇咁好食嘅。都係江門啊，江門生仔開平啊，勁喎！開平可以整到呢啲嘅，呢個就貴啲。梗係咧，有靚大廚張相啦，同埋仲有腸包、醬包咯。即係冇咩添加劑。冇乜添加劑。係水同小麥咯。嗯。49蚊一大條鰻魚，50啦，49蚊9啊！呢個仲要係雪藏嘅喎，翻去自己叮翻熱咯喎。多春魚咧，因為市場買會好啲嘅。其實都係急凍嘅啫。而且三文魚，哇！三文魚腩啊！係咯，哇咁都有做埋。10蚊。冰鮮挪威三文魚。呢啲唔可以生食㗎。唔夠膽，但係佢話可以喎，好似。而家咧就揾緊牛扒，之前買過一次，幾好。咁啊睇下有冇價錢合適啦。如果係和牛咧喺廣州啊揀得到啊，應該幾乎係最好嘅就係呢個牌子嘅。咁啊價錢我諗大家都睇到嘅，淡馬屋159蚊2號，係啊，但係佢其實唔係made in Japan嘅，佢應該係澳洲嘅我估，但係佢係啦冇錯啦，嗱嗰度上面全部都有寫㗎，澳洲，呢個深圳呢個就重新remix 過嘅啫。三文係靚嘅，但係同上次喺香港食到嘅咧，都係香港啲靚啲。哇！你睇嗰件都要90蚊6號啊！呢邊咧就係內地啲醃製好嘅，都係淡馬屋嘅。呢個79蚊幾，上次係買邊隻？上次係79係一盒。一盒，我而家冇咗啦。冇咗啊！哇！而家好彩。平嘅99都有。哦，有99。之前係一盒咁樣39幾。有澳洲和牛啊，19蚊9嘅喎。真係寫住啊，產地澳大利亞喎，俾佢揾到啦，得19蚊9，咁我要埋佢啦。係咪呢個啊？係啊，真係得一盒㗎啦。啱唔啱？係咪呢個先？係啊。就佢啦，有揸車，抵買㗎。抵買嘅。呢個係邊度出㗎？加工嘅啫都係。哦，鮮牛嗰個係淡馬屋，呢個唔係，明唔明嗎？呢個係吉之島自。係吉之島自己自有品牌，附咗羊排添，孜然味，又或者下啲雞翼，吉之島呢度咁咧，大家應該都熟啦。有牌子嗰隻貴啲，係都可以，80蚊。因為呢啲簡單啊，快。我反而覺得呢個好過嗰件牛扒。牛扒唔係牛扒，唔好係我哋處理得冇咁叻嘅，個重量係咪一樣㗎？先入嚟嘅時候咧，老婆話：都冇嘢買嘅，行下算啦。咁行到一半咧，佢已經話想走嘅，買下又一盒，買下又一盒。呢個又係佢哋吉之島做嘅牛肋條30蚊嘅，咁啊一人一嚿咯。呢度有4嚿添。今日係冇菠蘿啤特價咯，如果唔係都會買啲。越嚟越多人啦，而家係5點。呢度揾到毛豆10蚊一大袋。嗱又嚟講西瓜，同我哋買嗰個咪差唔多咯。呢個一模一樣，34蚊9號。我哋係一半啊。我哋係批發咯。4個咯，一次過買。市場批。50蚊6號啊，好似又唔係我記得啦。就有4隻咯，15蚊一隻啦，總之就應該係62蚊有4隻，不過要自己捧。阿老細話我可以幫佢捧去架車嗰度咁嘅。有火龍果榴蓮、樹熟榴蓮，哇！呢個係89蚊一粒，細隻嘅，又或者越南嘅28蚊9。一到榴蓮季，大家就好搶嘢到29蚊9啊！我話早幾日咧嗰個新吉之島開張咧19蚊9啊！嗰啲人咧喺裏邊咧排咗好耐隊，為咗嗰個一開二買嗰個榴蓮咯。個老婆叫我去買，我話唔好搞，唔會夠嗰啲阿姨搶嘅。又使咗200蚊啦，咁其實又抵買啲嘅，抵買嘅係。其實最主要係嗰個牛扒啫嘛，牛肉啊，牛肉嚟喎，全部都係。
壽司就係啦，先頭嗰個，再加埋個女嘅晚餐咯。終於又買完呢個咧，就係我哋嘅週末嚟㗎啦。今日已經晏咗出嚟啦，條路唔算多車啊。變到食下午茶。係晏咗出門口，變咗食下午茶。屋上個商場而家又好似多翻啲人去，咁啊係嘅，對，越晏就多人出嚟，因為有啲小朋友啊，差唔多考試啊，可能佢哋即係唔係呢啲啊，呢啲係幾時都唔考試嘅，咁啊所以可能人少啲啦。高考就考咗，通常咧高考就先考嘅，考完高考咧就先到中考啊各種嗰啲嘅，咁都好緊要嘅，尤其是中考，好似嚟緊呢個星期就係嘅。到一放假啦，啲商場啊，日日都咁多人啊，高多人，啱呢啲呢啲都唔平啊！嗰啲雪糕唔同以前啊，以前我覺得佢咧撐到間飲茶。係，再上邊再嗰間粵菜茶樓就好完美。嗱，買個蛋糕呢啲咁樣200蚊啊，不過好多功夫嘅，我女整過啦，哇，好多功夫嘅。個觀眾咧就喺呢度住嘅，即係而家唔喺度住嘅。佢話佢出去外邊嘅時候，之前咧就喺度住嘅，好似呢邊都仲有物業嘅。應該嚟講係整個佛山地區，係整個佛山市，應該呢度係最貴嘅。咁你話個別可能有1-2個樓盤會貴啲唔出奇，咁啊點解會咁咧？第一，即係環境真係好靚，有大商場啦，咁大個商場，隔離仲有幾個嘅。然之後有好靚嘅景啦，有千燈湖，千燈湖嘅媽好靚，又有夜市啦，但係又唔會嘈嘅喎。咁啊，同埋仲有一個好關鍵嘅咧，就係近廣州，呢邊好多廣州人喺度住咧，就唔同大家逐間睇，又話幾多錢啦。咁嗱，我哋見到25000蚊就有交易啦，有啲時代廊橋係廣州一個房地產公司嚟嘅。咁太平嗰啲我唔講啊嚇，咩0.7呢啲我唔講啊，呢啲係唔係喎，呢個係公寓啊，都幾好喎。話嗰種好似鄉下嘅地方，唔係嘅，呢度靚到大家睇下，又有金融中心啦，好似咧想將整個大灣區嗰啲金融後勤產業擺晒喺度咁啊，有保利嘅啦，前邊仲有富力嘅添，即係房地產商啊，又有北美嘅咖啡，唔好講北美，係加拿大咖啡啦。AIA 係香港嘅啦，係啊 ，AIA 保險公司啊，仲要咁喎。嗱，如果大家翻嚟呢度咧，好似賣樓啊嘛，我又呢個勁啊！喂，你睇下，32萬公寓喎。嗱，呢啲一定係公寓嚟㗎嚇。即係你可以買呢類型嘅。30。我哋有個觀眾咪喺巴西嘅，佢就係好似就係買咗公寓啊嘛。係啊。你如果唔需要學位，你就可以買呢一種嘅。係啊，我哋咁多觀眾。如果真係要喺度置業，我諗都冇乜幾個係要有學位嘅啫。好多時咧，佢貴喺啲學位嘅咋。咁你不過公寓咧就嗰個產權就可能短啲。係。但係你咪當租咯。係啊，你好過租啊嘛。佢到期佢有得俾你續租交佢呢啲咧唔會話你買咗之後過2年咧就走嚟話你非法啊違法啦，我嚟收你啊咁，冇呢啲咁嘅嘢嘅。你睇下。30幾萬咋？係啊，你6000零蚊一方你可以啦。係咪住啫嘛？我淨係為咗，我唔係為咗第日賣出去賺好多錢做民宿係嘛？好多民宿租呢啲啊，幾利啊，幾光猛，幾好啊！木地板16年樓齡唔夠啊！千燈湖一站式廣州嗱，呢個地鐵㗎啦。呢啲係地鐵口，好吸引喎！佢係複式多嘅，仲要係複式添喎，仲要係。反正30零萬咁樣可以啊嗱。咁佢其實咧30幾平方就係2層計埋一齊㗎嚇，佢就唔係一層有30幾嘅。幾吸引！49平方咯。係啊，49平方36萬啫喎。係啊。咁嗱，你話如果複式我唔得㗎，民宿唔得㗎。大家睇下個價錢，你就覺得得㗎啦。好似嗱啱先講時代廊橋咁，2萬啊，
一般都要2-3萬嘅。係啊，平㗎啦，又係萬幾嘅咯。萬幾咯，有舊啲咯，98年喎，啊，呢啲舊嘅咯。舊啲嘅咯。咁啊，呢啲都可以啊。呢啲就有學位、有房產證、住宅，但係就舊啲咯。咁你咪對比咯。嗱，呢啲1萬蚊1平方。係啊，嗱，都可以啊，嗱，呢啲嗱。嗯。咁但係呢啲係大啲咯。咁睇你喺度幾多人住？全部係近地鐵㗎嘛。嗯。即係佢係千燈湖地鐵站，應該就係。千燈湖地鐵站。以前呢啲揦埋都2-3萬。而家樓價已經係平咗好多好多㗎啦，包括廣州都係，即係都幾艱難啊！咁你喺度置咗業，你可以有大商場啦。就算你唔係喺呢度樓上住，你都可以嚟大商場嘅啫嘛，冇理由㗎。咁啊又可以坐享呢個千燈湖靚景。千燈湖咧有樣幾好嘅地方就係有平有都有貴，貴到過千嘅都有900幾萬。咁有啲咧平到咧，啱先我哋見到嗰啲民宿咁30幾個，咁佢嗰啲咧就大多數都係唔可以做按揭啦，同埋轉讓嘅時候係會麻煩啲。咁但係咧有啲咧佢就會民水民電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因為商用電咧、商用水咧係會貴啲嘅。但係先頭我哋睇見啦，佢係民水民電，即係冇咁貴嘅。咁啊，買部車仔咁樣喺度幾好啊嚇！啱啱結束表演添，仲要我哋錯過咗。啊，至於誒先頭我哋不停喺度講話有個市集，咧就喺小米呢度行出去，封住咗冇，就係佢哋呢個活動。英歌舞6月28，1號門中庭西廣場啊！你翻去嗰邊封住。唔重要啊，英歌舞呢個最緊要，仲有嗱布布添，呢個係夜遊記，佢應該係攞啲嗱布布出去夜晚巡遊，真係犀利啊！大家應該知道嗱布布嘅設計師香港人嚟嘅，唔識諗嘅。係啊，醒目仔，啲設計係真係有本事。好嘅，啱啱咧睇留言區有位觀眾咧就留言，佢就問我：咦，究竟咧想喺大灣區啊買部車，好似我哋咁周圍玩，好唔好咧？咁梗係好啦，梗係好啦。嗱，我同大家講啊嚇，首先咧，咪呢位觀眾咧講有冇續航之類先。我哋去過咁多個地方，大灣區咁多個城市，幾乎冇試過啊！死啦，唔掂啊！冇充電就嚟要跪低啦，冇。去到西藏呢家係。嗱，嗰啲我唔知嚇。湖南咁，湖南我未試過揸純電，嗰啲唔好睇。大灣區，淨喺大灣區，你絕對唔會有續航焦慮。多去到頂籠去到廣西係咪？太遠啦，好辛苦。咁嗱咁樣嘅，首先咧講埋價位，我認為咧買電車咧，我揸過又揸過平㗎啦。6萬幾蚊都有揸過，而家特斯拉20零嘅又揸過。我嘅建議係點咧？25萬上落係即係已經係頂峰嚟㗎啦，唔好再貴啦。因為電車唔適合賣太貴。咁至於你平嘅咧，而家比亞迪又或者係吉利咧，有幾款都好平嘅。即係8萬9萬啦，甚至乎可能6萬蚊都有，咁睇你點用。咁你電池細，咁你梗係要就住嚟開，因為眾所周知，揸電車嘅話咧，上高速係會跌得快噶嘛，係啦。咁睇你要去邊啦。如果你話淨係喺中山啊，又或者大灣區啲嘅城市，深圳啊，來去嘅歐拉徹底都夠。因為我哋以前揸歐拉350，行高速嘅話咧，就6折，唔行高速就實打實就係咁多嘅。咁你100幾公里其實完全夠。俾一個貼士俾你，你驚唔夠咧？你可以咁樣。首先你大概你知道你嘅行程係點㗎嚇。你一去到第一件事，又或者出發前，你 check 下嗰度附近有冇充電樁。咁點樣睇充電樁咧？我哋嘅辦法咧就係高德地圖。嗱，老婆成日笑我嘅，以前揸歐拉去到邊度就充到邊度。咁但係咁喎。慳錢喎，好慳錢喎！最出名就係有一次我哋去中山定係東莞啊嚇，3個人去到東莞，中山都試過10蚊雞，10蚊啊，係啊，喺廣州開到中山或東莞，去到當地一有得充電即刻充，因為當時係歐拉唔敢唔充，即刻充完行完個商場係好似今日咁，行完個商場啦，哦架車充完啦，使咗幾錢啊？9蚊。10蚊咁咯，反正好多充電地啊！大灣區係好方便嘅，
反而有個地方咧，我就去咁多次，感覺冇咁方便咧，反而係深圳。幾頭痛，好頭痛，係啦，佢哋會霸住啲位嘅。係啊，但係咧反而中山，尤其係中山最爽就係，因為佢成個充電場咧都係有人運營嘅，佢係唔會俾人入去壓住佢個位咁嘅。係啊，肇慶、開平、即係台山啦嚇，因為台山有發電站、有核電站，又好方便嘅。陽江又係行過路邊，諗住去嗰個舊集市行下啦，又有充電站插住佢，一有就唔使理佢㗎，冇所謂㗎，唔怕㗎，就係咁咯。你歐拉2萬蚊都係咁行啦。而家如果你夠膽買咧，而家歐拉啊，我哋嗰款咧而家舅父揸緊啦，二手市場淨係賣2萬蚊。不過唔知有冇？唔知有冇貨啫。少貨嘅嗰種。咁你話如果要平嘅星願啦，吉利嘅星願。買嗰啲10萬8萬都。10萬8萬唔怕㗎，冇問題嘅咁你話好嘅，咁咪特斯拉咯諗我都唔想諗㗎啦，特斯拉。不過特斯拉咧，佢裏邊就比較簡單啲咯，啲設計一隔離呢個小鵬咯，廣州車廠都幾好㗎。你話喜歡豐田嘅，咁豐田有 B2Z， 我唔記得個型號啦一樣有㗎，係啊，好多嘅。嗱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先啦，我哋都係時候要翻去攞啲嘢翻去俾個女食啦。揸電車嘅好處係咩？慳嘅，而唔係方便。咁嚟超市買下嘢，停下車咁，然之後又一日啦幾好。拜拜。你喺高德地圖上邊咧，你撳附近咁啊，然之後揀有得揀充電樁嘅，一間加油啦，一間充電嘅。我哋揸完電車咧，好多時候，尤其以前揸歐拉一定係先睇下停車場有冇充電先。而家揸特斯拉就唔使啦，睇下附近，會唔會係對面會唔會附近有充電？好似呢啲小吉充電咁，你咪咁啱就翻佢，咪去充咯，係咪？又或者南方電網保利呢個，其實就係呢度上邊啫嘛，好方便啊！而且內地充電咧好平啊！你知唔知啲電係點嚟啊？啲電點嚟啊？係燒垃圾嚟㗎！而家中國啲垃圾唔夠燒啊，要進口啲垃圾翻嚟啊！同埋咧挖翻以前嗰啲垃圾攞嚟燒啊！燒咗之後咧，佢會發電啊！所以咪使乜啲電咁平咧？你好似呢啲咁樣，佛山萬達廣場，如果我哋去呢個商場啦，咁我哋第一件事就 check 下有冇得充電先，有咪充一充佢咯。咪行下商場，順便行下啫嘛。充電係核心，行商場係次要嘅。不過今日就唔算咯。好多好嘅商場咧都會有指引，有充電車，好似呢度。今日唔使充電。歐拉有可能要充電先。係300幾公里點使啊？歐拉我哋都係試過一次惠州，去到深圳都得啦。係心慌慌嘅啫嘛。係啊，惠州都係咁翻嚟。心慌慌咯，都唔係翻唔到，係心慌慌嘅。